置業唔使憂，灣區甄選幫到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蘭子謝小姐，歡迎收睇今一期嘅灣區甄選嚇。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咧駿景峰呢度嘅，咁今日咧就會為大家拍攝一套咧呢隻戶型咧係非常之稀缺嘅，亦都係現時市面上邊咧亦都係唯一一個單位嚇。咁佢咧就係位於我哋一個30棟嘅93平方，做到南北對流嘅3房1廁嘅單位嚇。咁呢隻單位真係，我記得開盤嘅時候咧，3房1廁南北對流真係基本上即係我哋所見到嘅樓盤嘅話，基本上係3房，因為90幾平方係根本做唔到南北對流嘅，但係呢隻單位做到嘅嚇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通過鏡頭啦，就睇翻佢嘅視野度嘅嚇。咁現時咧我就喺單位嘅露台位置啦嚇。咁好明顯，通過鏡頭咧都可以感受到我身後嘅景觀咧，真係非常之舒適㗎啦嚇。咁亦都係4重景觀啦，咁佢有山景啦、別墅景啦，有天然湖嘅景觀啦，仲有我哋一個高爾夫球練習場地嘅景觀嚟㗎嚇。咁呢隻景觀咧，真係你行出自己個露台，一眼望過去咧，呢啲視野度咧係非常之詩式㗎嚇。咁即係其他區係真係做唔到呢個咁靚嘅 view 㗎啦嚇。咁一返到屋企咧，咁你行出個露台，哇，望一望係咪好舒服咧嚇？咁再返嚟我哋嘅露台先。咁我哋現時嘅露台嘅積數咧，大概咧就係6個平方左右㗎嚇。咁業主都好識享受㗎，咁佢擺張凳仔啦，擺啲台仔喺度，可以喺呢個地方飲下茶，直頭坐喺度好平視咧，就可以望到咁靚仔嘅景觀啦嚇。咁我哋同攝影師調個位咧，又都可以見到。咁業主咧亦都係利用呢個露台個位置啦，咁就做咗我哋一個洗手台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工作台咁樣嘅。咁下邊咧就做翻我哋一個儲物嘅收納嘅。咁收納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因為呢個深度咧係有接近成90嘅，所以咧呢啲儲物空間咧都係非常之足噶啦嚇。咁我哋現時呢個業主咧，佢都係自己度假嘅，所以咧就保養嚟講係超級靚噶啦，基本上係冇乜居住嘅痕跡啦。咁一入翻到嚟咧，亦都係通過鏡頭可以感受到，我哋呢個都係屬於一個餐客一體化嘅長廳嚟嘅。咁佢亦都係帶前後露台啦嚇。咁因為係南北對流啦，所以咧成間屋嘅通風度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好明顯，我企喺呢度，我哋呢個紙巾咧吹住係喐嘅，係完完全全咧係嗰啲自然嘅對流風嚟㗎啦嚇。咁入翻嚟到單位嚟講嘅話，開間嚟講嘅話，大概係3米半嘅，擺咗梳化啦、茶几，其實呢啲過渡嘅距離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原先咧，佢發展商咧係大裝修嘅，咁我哋當然業主咧亦都係有升級啦嚇。咁好明顯見到我哋呢個電視櫃啦嚇，佢係做咗一個電視地櫃啦，咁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最新款嘅一個牆面漆嘅嚇。咁亦都係掛咗啲掛畫啦。咁再翻入嚟咧，左手邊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入門嘅位置嘅。咁我哋入門位嘅話，發展商咧係自帶有一個電子密碼鎖嘅，所以咧我哋出街咧係唔需要帶鎖匙嘅。咁入到嚟嘅話，佢呢個鞋櫃位其實空間都大㗎嚇，我覺得起碼都有成2個幾方嘅。咁呢度做咗一面到頂嘅大鞋櫃咯，所以咧儲物嚟講嘅話，呢啲咁大個鞋櫃係足夠俾我哋家庭使用㗎嚇。咁再翻到嚟咧就係餐廳啦。咁當然餐廳嘅積數咧可能就會稍微係細翻啲仔嘅，大概嚟講嘅話都係5個方左右啦嚇。咁現時咧業主就擺咗個4人餐台，亦都係做咗一面嘅餐邊櫃啦嚇。咁上邊就可以放一啲我哋日常嘅用品啦，或者係做翻放一啲小型家電都係 OK 嘅。咁餐廳咧再對入嚟咧就係到我哋一個廚房個位置啦嚇。咁廚房嘅積數咧就唔係話特別大咯。咁你3房因為個家庭嚟講用呢隻使用度都係 OK 㗎嚇。咁現時咧其實發展商咧2樓咧佢個雪櫃位係可以做到我哋一個雙開門都 OK 嘅。咁業主咧因為佢係度假用啦，又冇乜煮飯，所以咧佢就擺咗個單門雪櫃嘅。廚房嚟講係屬於一個 L 類型咯，咁佢亦都係自帶一個明窗㗎嚇。咁亦都係有我哋一個超大嘅星盤嘅。
咁廚房嚟講嘅咧，光線度都 OK 嘅，即係唔怕暗咯。即係我哋唔需要開燈，其實個光線度係 OK 嘅嚇。咁餐廳再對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嚇。咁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做風窗係冇問題嘅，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將呢個窗趟門咧拆咗佢，直頭褪晒出嚟，攞晒成個大廳都係 OK 嘅。咁現時業主係冇做任何改動啦嚇。咁亦都係翻出嚟我哋一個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大概都係3個方嘅。咁視野度嚟講咧，我覺得就可能相較主露台肯定差翻些少啦，不過都唔輸蝕喎，因為佢6樓個高度咧就已經係好開揚噶啦，因為我哋個前方咧係全部係一個別墅群體嚟嘅，亦都係屬於一個下沉式嘅別墅群體啦，所以咧我哋正前方係完全無遮擋噶吓，咁幾乎係望晒我哋成個三鄉嘅一個城市個景觀嘅吓，咁亦都望翻自己嘅別墅啦，同埋一啲嘅泳池嘅景觀嘅，咁業主亦都係利用咧我哋露台啲位置啦，亦都係做咗一個洗手台啦，同埋一個洗衣機位嘅，亦都係嵌入式啦吓。咁生活露台嚟講，你擺到洗衣機啦，擺到天然氣裝標啊、熱水爐呢啲係標配，一定就 OK 啦吓。咁上邊亦都有自己個晾曬區咯。好嘅，咁我哋廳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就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先。咁首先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嘅，咁洗手間一入嚟嘅話就可以感受到空間度咧係 OK 嘅，咁大概咧都係4個方左右噶，咁佢亦都係有一個露台嘅延伸嘅，呢個飄台咧接近1個方嘅，所以咧洗手間嚟講嘅空間感咧係 OK 嘅吓，咁你可以見到呢啲空間度淋浴空間非常之大噶啦吓，咁亦都係有一面嘅明窗啦，所以咧我哋嘅洗手間嚟講個採光度咧都係 OK 嘅，咁亦都係做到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啦。馬桶啦、洗手台、鏡櫃呢啲標配咧都係有齊晒嘅喎。咁再睇翻咧，我哋第一間客房嘅，咁我哋第一間客房嚟講嘅話，大概積數咧都係10個方左右啦嚇。咁現時咧業主咧就係利用埋我哋一個飄台位咧，係做咗我哋一個1.3米左右嘅床嘅。咁做咗床之後咧，其實做埋大衣櫃呢啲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間房咧有小朋友嚟講嘅話，呢啲陪伴學習係非常之好，因為有咁大嘅工作台啦嚇。咁當然咧亦都係可以做翻自己工作台都係工作房都係 OK 嘅，因為呢間房咧，你哪怕你喺呢個地方工作，你望出去嘅視野度係非常之舒服嘅喎，因為係同翻我哋主露台係同一個朝向嘅。所以咧視野度咧係一致嘅，咁你工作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偷偷雞休閒下都 OK 啦嚇。好嘅，咁再睇翻我哋第2間客房啦。咁第2間客房嚟講嘅話，大概個積數咧同啱先咧可能就會稍微細翻啲仔嘅。咁咧佢亦都係擺咗我哋一個1.3米嘅床啦嚇。咁佢亦都係可以做到我哋一面嘅入牆嘅大衣櫃嘅喎。咁呢面櫃咧就係相當於有少少隱形嘅入牆櫃體啦嚇。咁亦都係做到我哋一個書台仔啦。咁正前方呢個方向咧，亦都係有一面嘅飄台俾到我哋使用嘅。咁呢個方向咧嘅視野度咧就係同我哋生活露台咧係同一個朝向嚟嘅。咁景觀嚟講咧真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採光度係一定冇問題噶啦。咁再翻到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就會更加大翻啲嘅。咁主人房咧大概積數咧就係10個方左右啦嚇。咁佢亦都係有一面超大嘅衣櫃嘅，即係亦都有我哋嘅衣帽間咁啦嚇。咁我哋現時擺咗1.8米床咧，兩邊床頭櫃啦，亦都係做到我哋一個梳妝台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一面嘅飄台俾到我哋使用嘅嚇。咁主人房嘅視野度咧係同我哋主露台係同一個景觀嘅嚇。咁業主咧現時咧亦都係擺咗啲軟枕喺度啦，好明顯試諗下啦嚇。一日咁攰，休息嘅時候咧，喺呢一個地方坐下，望住啲咁靚仔嘅視野，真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好嘅，咁我哋就通過鏡頭啦，已經係展示晒我哋呢個單位嘅戶型結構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咁靚仔嘅視野度嘅吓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總個積數咧係93平方，做到我哋一個南北對流吓。咁真係93平方細積單位做到南北對流，真係非常之稀缺噶啦吓。即係我平時睇樓真係好少見到呢啲單位，所以咧見到呢隻咁樣嘅南北對流嘅單位係特別之興奮啦吓，因為即係好好用啊，同埋通風度係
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我哋廣東嚟講夏天係非常之漫長㗎吓。咁我現時咧就係位於我哋單位嘅花園嘅位置啦吓，咁亦都可以通過鏡頭感受到我哋呢啲花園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行落嚟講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接近大自然啦。你睇下正前方就係已經係我哋一個自然山脈嘅景觀嚟嘅，所以咧一落到樓下咧就係運動下啦、休閒下咧，呢啲環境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當然咧，我哋叫外賣啦，或者坐滴滴咧，我哋個車係可以入到嚟呢個位嘅喎，即係落班樓下咧就可以上到車嘅。當然咧，佢亦都可以入翻車庫接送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就視乎翻我哋自己嘅需求噶啦吓。咁繼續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現時嘅面積咧係93平方嘅，業主個售價咧係100萬嘅。其實呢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筍噶啦吓，先過1萬零蚊喎，做到拎包入住喎。佢全屋嘅冷氣都係有齊晒嘅，而且業主嚟講嘅話，佢個家私家電咧係屬於一個全贈送嘅，真真正正噶拎包入住啦吓。好嘅，咁咧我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對呢隻單位有興趣，或者身邊有朋友仔中意呢啲咁靚仔景觀嘅單位咧，就歡迎大家咧就分享呢條視頻出去啦吓。咁係睇片之餘咧，亦都係感謝大家俾個 like 我啦吓。咁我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嘅，下期咧有更新嘅盤源咧就會繼續為大家推送嘅。難留雨偏似雪花，飲泣的你凍嗎？這風褸我給你磨到有襟花，連掉了職也不怕，怎麼始終牽掛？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，原諒我不再送花，傷口仍要結疤，花瓣鋪滿心裏，墳場才害怕。如若你非我不嫁，彼此終必火花，一生一世等一天需要代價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能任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？毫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，試管裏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前塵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情人節不要說穿，只敢撫你發癲，這種姿態可會令你更心酸？留在汽車裏取暖，應該怎麼規勸？怎麼可以將手腕忍痛劃損？人活到幾歲算短，失戀只有更短，歸家需要幾里路，誰能預算？忘掉我跟你恩怨，櫻花開了幾轉，東京之旅一早比一世遙遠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裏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前塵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能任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